因為我及到佢啊，好似鬼鬼祟祟咁樣，好似想撻埋我個籌碼添嘅，梗係見我嗰陣靚妹啦，以為我乜都唔識啦，咁啊，咁啊去到賭場，好多人以為我唔識賭錢嘅。我記得之前有個阿嬸咧走過嚟問我：阿妹，你玩得咁叻嘅？啊，你老豆教你㗎？嗱。我唔知道其他嗰啲係點樣，但係我識嗰個咧就會 AA 制嘅，係 AA 制得好犀利㗎。我睇到有啲朋友留言話，你哋咧都有同其他國籍嘅朋友拍拖嘅，都睇到有啲文化差異咁樣嘅。有人話咧越南好聽話，越南嘅女仔好聽話。講真嘅，香港人咧就真係比較要面啲嘅。就我有日本朋友問我咧，你哋廣東話好得意嘅噃嚇，我聽講話咧寫同埋講係好唔同嘅。佢問我點解你講啦嘅歌？佢問我咩意思？我唔識答佢。囉係點解咧？囉又點解咧？但我同你講啊，呢個真係好搞笑啊！呢個佢咧嚟咗我屋企，咁嗰陣時咧我就喺間房嗰度嘅，咁我就聽到出邊咧，我老豆有個朋友嚟咗啦，咁佢就講緊嘢，兩個傾緊偈。跟住咧，我望個頭出去就點解個背影？好啦，大家好啊！咁咧，終於咧今日咧又有啲時間，哎呀，即係個 cushion 跌咗落地，哎呀，真係衰，佢有個窿啊張凳，所以咪會跌落地咯。咁今日咧又係講下我嘅人生啦嚇，我嘅經歷啦。咁呢個台咧真係要改下名噶啦，因為啲新嘅朋友嚟到就唔係講世界歧視嘅咩，成日講你自己咁樣，咁就試啦，係咪唔緊要啦。好啦，咁我就睇到一啲留言啦，有幾得意啊，想覆下大家嘅啊。好啦，咁首先有朋友就問咧，我上一條片咧後邊有啲背景噶嘛，即係開緊車啊，去旅行嗰啲背景噶嘛。咁你就問我係咪呢個 Shimonoseki 啊？即係呢個下關啊？你問我係咪下關啊？其實咧。係都唔出奇嘅，因為咧我去咗好多地方啦，咁我都影好多呢啲背景啊，一路開車我影好多嘅，所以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因為咧其實我只不過咧係執翻以前啲片咧放喺隔離，咁等你冇咁悶嘅啫，聽我講嘢，所以我唔係好記得我放咗啲咩落去啦。不過咁都俾你及到係 Shimonoseki 咧，咁你就好犀利喎，真係啊！好啦，咁以前咧有朋友就問我喺紐西蘭賭場，佢喺紐西蘭賭場啦，我又唔係好想講邊間，因為我講好多嘢出嚟。曾經做，雖然我唔會翻去做，但係曾經做過，費事啦，咁樣識咁多人啊嘛。咁紐西蘭做過，係做過嘅，澳洲都做過嘅 ，OK。咁有朋友問我咧，大學嘅時期係咪參加過交流啦，即係 exchange 啦，就去呢個日本嘅。其實咧，我曾經好想嘅，我好想嘅。但係我就唔 pass 個 interview，揀咗第二個咁樣啦，咁嗰陣時點解我咁想去咧？嗱，又係一啲愛情史啦嚇，因為嗰陣時咧我識到一個男朋友咧，日本人嚟嘅，咁嗰陣時咧佢就係交流生嚟到紐西蘭嘅，咁我就同佢一齊咗之後咧，咁之後咧佢要翻去啦嘛，呢段又一段故噶啦，又係嗰啲好鬼慘嗰啲啦，有人想聽就聽啦。咁之後咧我唔會講咁多嘅，呢個真係可以講一集嘅呢個。之後佢翻咗去啦，咁我就好掛住佢啦，咁我都諗住，不如我都去交流生啊！但係交流生唔可以亂揀嘅嘛，即係唔可以亂揀學校嘅嘛。我去到嗰間唔係同佢一樣咁咪嘥氣啦，係咪咁？所以咧我諗住係揀翻同佢同一間嘅，不過咧就名額得2個，咁我自己又唔係叻個人，咁所以冇辦法咯，所以就冇 exchange 啦，就冇啦。咁有朋友就問我有幾多個 YouTube channel， 其實我係有6個嘅，你淨係揾到2個啊？其實唔係，你去我主頁嗰度咧，成日喺度噶啦，或者有時我會擺喺個 comment 上邊，我都會介紹一下我其他 channel 嘅，冇所謂啦。你應該如果你睇開可觀仔嘅話咧，有我個名嗰啲通常都會彈出嚟噶啦，咁你見到啱睇就可以撳入去睇咯，冇乜所謂嘅。咁有朋友問我咁得意嘅，點解你問我幾高啊？159咯，160左右咯，159咯，唔到160啦我。咁好啦，有朋友問我咧，有冇去過長崎啊？有去過長崎，會唔會介紹長崎咧？話長崎好耐之前去過啦。
嗰時去咧仲未有 channel 㗎，所以係都有影下嘢嘅。不過嗰時就唔係會介紹啦，亦即係點講咧，真係拍俾自己睇嗰啲啦。咁因為遠啊，所以咧其實我好想去軍艦島嘅，我好想去軍艦島嘅。不過太遠啦，所以呢啲又要再 plan 下先啦。因為唔係話去就去啊嘛，因為因為錢又係一問題啦，係咪咁？同埋又遠啦，係咪？我就係記得長期有啲嘢好得意嘅，就係咧佢有個中華街咁樣噶嘛，同埋長期有樣嘢係好出名，就係咧佢有個包咧夾住嚿角煮喺入邊噶嘛，好鬼勁噶嘛，嗰個好好食啊嗰個，我淨係記得呢樣嘢咯，其他嘢我唔記得啦。咁有朋友就話啦，我話翻紐西蘭退休會唔會太悶啊？因為我上一集講話，如果我退休嘅話，我諗住係翻紐西蘭嘅嘛。咁其實我都有原因嘅，一啦，我屋企人喺嗰邊，我父母喺嗰邊啊嘛。咁我唔可能唔理佢哋啊嘛。我係做唔出嗰啲咧，即係父母自己年紀越嚟越大啦，但係我會搬去第二度住嗰啲，我就唔係好做得出嘅。因為有咩事嘅話咧，起碼喺身邊都好啊，係咪？即係我會咁樣諗咯。咁同埋我都預咗退休嘅話，冇諗到幾多歲喎。不過就而家趁後生啦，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啦，一有時間就會去多啲旅行啦。咁希望到時咧，我係想踎喺屋企退休。即係點講？即係唔一定話要去太多旅行嘅啊！我都明嘅。其實喺紐西蘭去邊度都遠㗎，旅行又貴咁樣啦。不過因為我覺得嗱，我諗嘢真係好老土，我諗嘢好老積嘅。即係我覺得咧，我喺邊度嚟，我就會想翻去邊度啦。雖然我可以講我係香港嚟，但係講真，我喺紐西蘭嘅時間咧係多過香港好多倍嘅。咁所以即係點講咧？真實啲嚟講咧，喺我喺香港出世，但係咧真係好少時間咯。所以我唔能夠話香港就係我會翻去嗰一度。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總之我覺得我人生完結嘅時候咧，我會想翻去我嚟嗰一度咯。咁我覺得我嚟嘅嗰一度就係紐西蘭咯。有朋友問我彈唔彈木吉他嘅喎嚇，其實咧好少，唔係應該係話冇乜啦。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喺日本屋企咧，如果你彈木吉他嘅話係好嘈嘅。我識得有人咧，佢彈木吉他咧喺屋企啦，跟住有警察上門揾佢咯，唔係講笑，真係有人報警啊！話太嘈啦就係啊！嗱，如果有啲人唔玩吉他嘅話，我又唔明白啦，因為電吉他咧係插咗 M 之後咧，你先會叭咁樣咁，即係叫出嚟大聲噶嘛。但係通常你見我都戴 headphone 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出邊聽咧係淨係聽到叮叮叮叮叮叮叮嗰啲咁樣嘅啫，好少聲嘅啫。但係如果你木吉他嘅就係撐撐，哎呀手指都斷，佢撐咁樣，跟住咧所以就好嘈嘅。所以咧我喺日本係冇木吉他嘅，所以紐西蘭就有一部，但係嗰部咧我就傻咗嘅，我係買咗好大，我買大咗啊，成日揞住，連我老豆都頂唔順啊，所以咧嗰部嘢係擺咗喺度食塵嘅。有朋友問咗一樣我好想答嘅問題，因為我上次講過啦，話如果咧你啲觀眾係印度人多嘅話，就會影響 YouTube 嘅收入。點解咧？其實 YouTube 咧，你當佢一個 business 咁樣啦，佢會賣廣告噶嘛。你睇我啲片都有廣告啦，係咪？嗱，你睇到乜嘢廣告咧，都好影響我個收入噶喎。嗱，唔關你事啊，係 YouTube 俾你睇咩廣告啫。因為佢會夾翻睇一個片嘅類型啦，俾翻咩廣告你㗎。嗱，最唔想要咩廣告咧，就係嗰啲遊戲嘅廣告啊，嗰啲就唔好嘅。最好係咩咧？就係嗰啲咩旅行啦，總之保險總之大型嗰啲廣告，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咧嗰啲廣告咧，啲客咧使得起錢啊！咁你嗰啲咁嘅遊戲嗰啲，你一個 Apps 嗰啲，你賺得幾多錢啫？所以咧嗰啲如果多嗰啲廣告嘅話咧，收入就少嘅。咁同埋咧點解地區好有問題咧？嗱，我同你講，如果係歐美嘅人嘅觀眾睇啦嚇，通常咧嗰個收入係高啲嘅，因為咧嗱真係咁講噶，因為佢係會睇翻個地區啦，邊一啲人咧係使得起錢嘅嚇，所以咧嗱
呢啲印度啊、東南亞嗰啲地方咧係真係少好多嘅。啊，呢樣唔呃你，呢樣真嘅。啊，你唔信你自己上 Reddit 嗰度自己睇下啦。哇，大把人喺度講啊，話哎呀，我點解咁少收入㗎？點解會咁少收入㗎？點解會咁樣㗎？咁有啲人就問佢：你咩地區啊？啊，你講咩文啊？所以咧一問就知咩事㗎啦。我啱啱咧就上網睇過啊，嗱大致上啦，廣告收入最高咧就係嚟自澳洲同埋美國嘅觀眾啊！呢啲人睇你啲片咧，咁你收入就高啦。啊，住美國嘅朋友睇多啲咯，我呢片啊，住澳洲嘅朋友睇多啲咯。跟住咧就有加拿大啦、瑞士啦，肯定係啦，紐西蘭都係嘅。挪威啦、德國啦，總之你諗得到嗰啲城市咧，都嗰啲國家啦，都係噶啦。咁你可能會問，咁香港咧得唔得㗎？咁樣香港都 OK 嘅，香港中挺嘅。你話好高就唔係嘅，不過都 OK 嘅。咁有朋友就話咧，其實如果真係互相都有愛嘅話咧，對雙方有信任，而且諗法又係成熟嘅話咧，應該可以做到又係戀人啦，又係朋友咁樣嘅。因為所有良好嘅愛情去到最後亦都一定咧係會升華到變成感情或者親情啦，激情只會好短暫咁嘅。嗱，咁其實我都有嘅，即係當然啦，都以前嗰啲男朋友咧都有一啲都係朋友嚟嘅嚇，但係都真係要隔一排先咯，真係要隔一排先咯。唔係最驚就係咩咧？即係驚人哋嗰個現任咧有誤會你啊嗰啲咁樣，咁就無謂啦。所以咧雖然係都仲有即係仲係朋友嚟，都仲係朋友嚟嘅，但係盡量都唔講嘢㗎啦，費事人哋即係我哋知冇嘢啫，咁人哋個老婆可能唔知㗎嘛，人哋個女朋友可能唔知㗎嘛，咁有咩事咁就費事啦，係咪？所以就反正冇乜特別事都揾嚟做乜咧？係咪咁？所以係算係朋友嘅，但係冇乜點聯絡咯。嗰啲人好得意喎，想我講下啲唔同國籍嘅男朋友有咩唔同嘅文化喎。我睇到有啲朋友留言話，你哋咧都有同其他國籍嘅朋友拍拖嘅，都睇到有啲文化差異咁樣嘅。有人話咧越南好聽話，越南嘅女仔好聽話，日本嘅女仔好溫柔，拉丁嘅女仔好直接啊！諗得到啊！我覺得鬼妹都係會好直接咯，因為你問鬼妹唔知點啊嘛，我覺得鬼妹都好直接嘅，因為鬼仔都好直接嘅，我同你講啊。同埋咧，鬼仔乜嘢咧？我唔知道其他嗰啲係點樣，但係我識嗰個咧就會 AA 制嘅，係 AA 制得好犀利。講真，因為我以前識嗰啲咧。大部分啦都係紐西蘭長大，咁所以好難話係完全話到俾你聽，究竟個國籍啦、文化有啲乜嘢咁唔同咧？不過確實係有啲唔同嘅，呢樣就真嘅。嗱，首先我講下，N 年前咯，我同一個中國嘅男仔拍拖啦嚇，咁佢咧就廣州嚟嘅。哎呀死啦，會唔會喺我台嗰度有啲驚嘅？我同你講。佢個人咧係好順德人乜嘢都好嘅，都同你講可以嘅。同埋咧唔大男人嘅，我諗其實都係性格問題啦，我諗都係睇個人嘅問題啦。總之都對我幾好嘅唔錯嘅，我覺得係啊。咁跟住香港啦，香港有啲乜嘢咧我唔想得罪人，不過咧講真嘅，香港人咧就真係比較要面啲嘅有啲嘢咧就。對，即係喺我嘅角度嚟睇，我會覺得唔使做到咁係嘛？即係佢哋係會做到好足嘅。例如乜嘢咧？例如好似開車門嗰啲拉下凳嗰啲咁樣咯。跟住我係完全唔明白點解你要咁樣做咧？唔使咁啦，我哋唔係拍緊電視劇喎，唔使咁樣嘅喎。同埋咧可能係我識嗰個啦，我唔知啦，但係都會中意炫耀一下屋企有乜嘢咁樣咯，即係都會有嘅。同埋咧以前就最中意乜嘢咧？最中意大家喺度講話自己揸咩車啊，屋企有咩車嗰啲咁樣嘅。呢啲咧佢哋就最中意攞嚟講嘅咯。我屋企有緊乜嘢我揸咩車咁樣咧？我哋有㗎。鬼仔咧就會比較直接啲嘅。嗱，我覺得亞洲人咧就會
如果同你拍緊拖咧，就會少啲去拒絕你嘅，即係你想做乜嘢啦，你想要乜嘢啦，即係當然唔係叫你掠佢買嘢嗰啲啦，但係我意思係大家一齊諗一啲嘢，做一啲決定出嚟咧。亞洲人嘅男仔會覺得佢係偏向咧，覺得個女仔中意咧就會好啦，咁就咁樣啦即係好似話一齊去旅行咁樣呢間酒店啦，你中意好啦，就咁樣啦咁嘅。但係咧鬼仔嘅話咧就會真係好直接㗎啦，即係會同你講點解唔得，點解唔可以喺呢度，即係話一針插落你度咁樣嘅。所以可能真係性格問題啦，可能大家都有外國人嘅男女朋友咁樣可能唔同嘅，咁好難講㗎呢啲嘢。所以即係我認識嘅就係咁樣啦，話俾大家聽係咁啦。我記得以前咧，我曾經同我老豆講過一句説話啦，跟住佢想丙我嘅，好搞笑嘅。咁佢同我講，佢話咧唔好拍咁多拖啊，即係啱就穩定一個咁樣啦，即係呢個意思啦。唔係好記得佢講乜啦，N 年前啦。跟住我就一句答埋佢，我同佢講我話：喂，咁唔拍得多，我點知邊個好啊？我一陣間揾咗一個翻嚟，拍咗3-2個月就覺得好好，結咗婚之後，點知唔得啊，離婚收場咪仲衰咁樣，點搞啊？到時有埋仔女仲死添㗎嘛，係嘛？跟住咧，佢即係話你黐線嘅咁樣，佢真係咁講，佢真係黐線咁樣。點解咁咧？因為咧以前老豆老母嗰個年代啊，佢哋咧通常都係同初戀結婚㗎嘛，好多都係同初戀結婚。我唔知我老豆嗰個咪初戀啦，應該唔係，但我媽就好似係初戀嚟。所以咧，可能喺佢哋就覺得啦，有啲匪夷所思咯。點解你要拍咁多次拖咧？點解你會可以拍到咁多次拖咧？就會覺得好匪夷所思。因為喺佢哋嗰個年代就會覺得識咗嗰個就係㗎啦喎，應該即係唔會話超過5次㗎啦，拍拖應該都唔會超過3次㗎啦。唔知啦，有冇以前嘅即係可能爸爸媽媽級嘅朋友話俾我哋聽，究竟你哋以前拍拖咧係你而家個老公係即係第幾個男朋友嚟㗎？咁樣話俾我哋聽啊！仲有睇到一個留言話咧，聽到我上次講獵頭公司啦，獵頭公司其實我唔知我有冇講錯個中文啊。總之就係嗰啲。其實唔係應該叫派遣咧，因為日本叫派遣，其實我唔知中文叫乜嘢嘅，我以為叫獵頭，即係幫你揾工嗰啲啦，係咪叫獵頭啊嗰啲？咁就話咧，香港咧係永遠唔會知道獵頭公司嗰人個樣嘅喎。係嘅咩？咁點解要咁神秘啊？點解要咁神秘嘅？我點解咁奇怪嘅？不過講起呢啲幫人揾工嘅公司咧，有一啲僱主啦佢哋都好奸下嘅喎。知唔知點樣啦？例如啦我揾工，我揾咗一份工啦。咁個僱主請咗我啦，咁個僱主咧就要俾錢呢一間公司㗎嘛，即係幫我叫獵頭公司嚟就我都唔知有冇叫錯，要俾錢呢個獵頭公司㗎嘛，因為佢幫手揾咗我翻嚟啊嘛，係咪？咁嗱，我曾經見過一份工咧，我問個僱主，我真係問佢，因為大家 friend 咗之後，跟住我同佢飲酒嘅時候，我問佢話：究竟你究竟你要俾幾多錢佢嘅啫？咁樣，跟住佢話要俾40萬yen咯，跟住話你請我要俾40萬yen咁啊？佢話係我話咁值得啊！我話啊嘛，但係佢唔係咩大公司嚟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好奇怪咁貴嘅佢幫你揾咗個人翻嚟嗱，佢同我咁講就係堅係流，我唔知啊。但係我之前咧亦都係去過一間公司啦，做過嘢啦，咁就係透過呢啲派遣公司去嘅。咁嗰陣時咧出糧咧就係透過派遣公司出糧俾我嘅，就唔係透過我打工嗰間公司咧出糧俾我嘅。咁同埋咧最唔好係乜嘢咧？如果你唔係正式嗰間公司請你嘅話咧，係派遣請你嘅話咧，有乜嘢事嘅話咧，鋸咧係鋸你先嘅。咁我就係咁樣俾人鋸咗出嚟嗰個，因為嗰派公司有啲調動啦，咁佢哋要鋸啲人啊嘛。咁首先咧就梗係鋸啲派遣公司嚟嘅，就唔會鋸咗自己公司請嗰啲先嘅。所以咧就冇乜保障啦呢樣嘢。咁所以通常如果你係做得好嘅話，佢好中意你嘅話咧，佢就同你講話我哋直接請你啦咁樣。嗱，咁我頭先話有啲乜嘢咁奸咧，就係啦嗱。如果佢請咗我嘅話啦，當佢請咗我嘅話啦咁佢就要俾錢呢個派遣公司噶嘛。咁咧有啲公司咧就好奸嘅，就會私底下同個員工講就係喂，你同派遣講話份工唔啱你，咁我咧就另外私底下再請你，咁佢咪唔使俾嗰筆手續費咯。真係有啲咁嘅公司㗎，我同你講。我 anyway 啦同大家講，你知唔知我買咗啲咩啊？你知唔知呢罐咩嚟㗎？唔識睇日文唔緊要。
使唔使喺度睇個圖片啊？海豹肉啊！你知唔知我買咗海豹肉啊？仲喺個罐頭入邊啊，係咪好犀利啊？海豹肉啊！咁我諗緊咧，應該點樣食佢咧嚇？返東京先至食呢個，我諗住煮麵啦。上次買咗包嗰啲蝦子麵啊嘛，嗰啲蛋麵啊嘛，咁啊諗住煮蝦子麵啦，跟住揼啲海豹肉上去，變做海豹麵好唔好啊？到時整一集俾大家睇下。嗱，我唔 expect 係好食㗎，應該都腥腥地啊嗰啲咁樣味㗎啦嚇。因為我唔知啊，我中意試奇怪嘢，但係我唔會覺得佢係好食嘅。但係我又好想試下，你哪來有得食海豹肉啊？係咪？我唔知香港有冇得食啦。不過我覺得好特別咯。嗱，1000 yen 呢罐嘢抵啦，係咪？咁有朋友就問有冇諗過返香港教日文啊？可以繼續拍 YouTube 㗎。嗱，我就唔會嘅，因為我以前咧。有教過下㗎，即係講緊 N 年前啊，嗰陣時咧啲 grammar 仲好好嘅，而家啲 grammar 就差咗好多啦，因為少寫啊，而家係有時打下 email，但係講就講到啊，講多咯，講唔識解釋嘅嚇，因為你教唔係話你識講就可以教㗎嘛，你去解釋點解要咁樣㗎嘛。嗱，呢樣嘢我又想講下咯，幾得意喎，就係我有日本朋友問我咧，你哋廣東話好得意嘅噃嚇，我聽講話咧寫同埋講係好唔同嘅。嗱，咁係㗎，我哋係㗎嘛，我哋係即係我哋寫咧會好文，即係好書面咁樣㗎嘛，即係我喜歡吃雪糕咁樣㗎嘛。咁但係你唔會同個 friend 咁講話我喜歡吃雪糕咁樣㗎嘛。咁你會講我中意食雪糕㗎嘛，係咪？咁佢就覺得即係我日本朋友就會覺得點解咁奇怪？點解你哋唔係即係跟住讀就得㗎啦咩？點解係唔同咁樣嘅？咁同埋咧，佢咧又問我一啲好得意嘅嘢，佢就問我點解咧？即係有時佢聽我講嘢，佢問我點解你講啦嘅個波架嗰啲咁樣？跟住我問我咩意思？跟住我問佢，唔係之前佢問我咩意思？我唔識答佢，我真係唔識答佢咯。囉係點解咧？囉又點解咧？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其實我覺得廣東話咧真係好難學㗎，真係好難。所以咧，如果有外國人啦，講廣東話，我覺得佢哋係好叻㗎，係真係好勁㗎。我同佢即係我覺得佢哋，因為之前咧我爸爸有個朋友啦，但我同你講啊，呢個真係好搞笑啊！呢個佢咧嚟咗我屋企。咁嗰陣時咧，我就喺間房嗰度嘅，咁我就聽到出邊咧，我老豆有個朋友嚟咗啦，咁佢就講緊嘢，兩個傾緊偈咁樣，兩條友喺度，咁就係講廣東話嘅，一啲口音都冇，我以為邊個叔叔嚟咗啊咁樣，但係唔係好記得把聲咁樣喎。跟住咧，我望個頭出去就點解個背影咁鬼佬嘅？但係啲聲喺佢嗰度發緊出嚟嘅，因為我見到個老豆企喺度嘛，佢企喺個老豆前面啊嘛，所以我睇唔到佢個樣嘅。咁我就裝啦唔通染咗金頭髮老豆有啲咁嘅 friend 嘅咩？跟住咧，佢一擰轉個頭咧，我嚇親啊！我真係鬼佬嚟嘅喎，嗰啲仲要係幾靚仔嗰隻嘅添喎。跟住咧跟住我睇到咧，嗰啲廣東話咧真係喺佢口嗰度講出嚟嘅咯。咁我係好 O 嘴，我係話我唔敢行出去。之後佢走咗之後，我問我老豆話：喂，嗰個點解會咁驚？佢話咧原來好犀利啊！佢冇去過香港㗎。你信唔信佢冇去過香港？但係佢有一個香港女朋友定唔知香港老婆咁樣啦但係佢啲廣東話好犀利喎佢冇去過香港㗎，係咪？哇！呢啲真係唔知 IQ 幾多咯，呢啲人真係。如果佢去香港仲得掂嘅。咁有朋友就話咧，唔好講咁多自己啲嘢俾人聽啦，俾人估下咁咪仲好咁樣啊，有啲神秘感咁樣啦嘛。乜鬼神秘感啊！我又唔係咩明星啊嘛，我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嚇。咁同埋我講嗰啲咧，只不過係我人生嘅1% 左右嘅啫，一個都冇啊可能啊。所以咧仲有好多神秘嘢你未聽過嘅。不過你放心啦，我都知咧有啲乜嘢係可以講，有啲咩唔可以講嘅。咁當然啦，講得出嚟就梗係俾啲人知㗎啦，係咪？唔講嗰啲梗係唔俾人知啦，唔使戥我擔心嘅。不過多謝你先。有朋友講咗個都市傳說喎，話咧聽講黃家駒冇死去咗日本，你點睇咧？我想相信咯。
我可以同你講，我想相信咯，咁有才華真係唔抵啦，係咪？但係我就覺得唔需要做咁大場戲咯。其實你可以就咁消失嘅啫，你唔需要話即玩失蹤都得㗎。你可以話突然之間家駒唔見咗，揾好多年揾唔到咁樣都得㗎，唔一定話要咁樣去過身嘅，又上晒電視又成咁樣，係咪？即係我有睇翻 YouTube 嗰啲新聞嘅，都好大陣仗㗎嘛，係咪？即係唔需要做到咁樣咯，我覺得就有朋友咧話住喺菲律賓啊，有睇我個台啊，多謝你啊！我想問你喺菲律賓邊度住啊？馬尼拉嗰啲地方啊，係點樣㗎？因為我都有諗過去下旅行嘅，係咪好熱啊嗰度啊？東南亞地方咧，我淨係去過新加坡咯。新加坡係咯，新加坡啫喎，仲要係轉機唔係喎，之前都去過下嘅，去過下唔係轉機，話好耐之前都唔係好記得啦。去過賭場咯，我記得係新加坡個賭場啊，係贏咗錢嘅，贏咗錢我記得係好開心啊玩到。我仲記得個阿叔添啊，搭咗個籌碼喺我個籌碼上邊，因為百家樂啊嘛，太多人玩啊嘛，佢冇位放籌碼啊嘛，咪搭住上去我嗰度咯。跟住分錢嗰陣咪一定夾實佢啊，咪攞埋我籌碼添啊，條友真係，因為我夾到佢啊，好似鬼鼠咁樣，好似想撻埋我個籌碼添嘅，梗係見我嗰陣靚妹啦，以為我乜都唔識啦，係咪？其實都得意嗰陣時咧，去賭場啊，真係講緊話20歲出頭嗰陣啦，幾靚妹啊個樣都話。咁啊，去到賭場，好多人以為我唔識賭錢嘅，但係咧，我點知一坐落張台咧，就係立籌碼嗰啲手勢咧，睇到呢個唔係唔少嘢喎，係有啲人以為我係嗰啲嗰啲準備輸身家嗰啲嚟㗎啦，但係好少人會知道原來我係荷官嚟咯。我記得之前有個阿嬸咧走過嚟問我：阿妹，你玩得咁叻嘅？你老豆教你㗎？唔好賭咁多啊，後生女啊，唔好賭啊！好鬼搞笑啊，真係。有朋友話咧，第一次聽我講世界盃咧，話我講得好唔專業啊，但係後來聽下覺得我好幽默啊咁啊。其實咁講啦，去拍一條片啦，去解釋俾人聽一樣嘢啦，你自己知嘅，你自己知你知道成件事係點樣嘅，但係咧你要解釋出嚟啦，就好難嘅。其實即係我唔係話讚緊自己啊，但係我意思係開頭我都係即係講到一嚿嚿嘅，講到人哋都唔知我想表達啲乜嘢。不過而家講多咗啦嘛，所以就 OK 啲啦，係嘛？咁但係因為咧，你識一樣嘢唔代表你識得去解釋嗰樣嘢嘅。係真嘅呢樣嘢，所以即係頭先個朋友問我啦，點解你唔去教下日文咁樣啦？但係其實你識唔代表你識得去解釋，係嘛？我問你啊，點解廣東話會咁樣嘅？點解我哋會咁樣講嘢嘅？嘅係乜嘢嚟㗎？你點樣解釋個嘅字啊？同埋咧嘅又點解咧？係嘛？加嗰啲係咯，頭先講過啦，嗰扎啦。同埋咧，之前我講世界盃即係講波啦，即係第一次。同埋咧，我都知道肯定係好唔專業，我都知道肯定會俾人鬧嘅啦。不過咧，唔試下又點知咧？係咪？即係我唔中意係我個人就係唔中意唔試就放棄嘅，即係試下都有人睇咪睇，都冇人睇咪算咯，係咪？同埋咧，我都係想自己嘅角度去解釋咯，睇佢去講。睇下人哋聽唔聽得明啦，同埋即係一啲平時唔睇波嘅朋友會唔會我講得明白啲咧？會唔會原來係咁樣嘅喎？即係唔使啲乜嘢好噼里卡啦專業嘅詞嗰啲咁樣咧，即係平時正常人唔明㗎嘛，係咪？咁所以睇下有冇捧場下咯。咁即係又有啲人睇咁樣喎。不過 turn out 出嚟咧都唔錯嘅一個反應啊，啩唔知咧。咁有啲朋友可以同我講，即係有啲朋友同我講話，你可以繼續講下足球嗰啲咁樣嘅啦。足球咧我中意睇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好似你要成日追啊，同埋你要俾錢參加嗰個電視先有得睇啊嘛，唔係電視台播噶嘛。咁我諗緊，哎呀又要錢，同埋咧又要成日去留意住即係都幾費精力嘅。所以我都要諗一諗，因為而家都去緊旅行啦，我都乜都做唔到啦，係咪？所以世界盃嗰排咧，我其他台啲片係出慢咗嘅，唔知大家覺唔覺啦？因為我淨係好快啊，好多料啊，我要即刻出啊嘛，咁我都冇乜時間整其他台啦。咁如果仍然有朋友問我點解你有成6個台咁多個台做乜鬼啊？你問啦，一句説話講晒啦，我唔中意抌晒所有雞蛋喺一個 basket 入邊嘅。咁有朋友話咧，喺日本識得普通話嘅話咧都幾着數㗎嚇，所以都值得花時間學㗎。我知道嚇，大家又捏住隻耳仔聽啦喎嚇。
其實我也覺得值得花時間學的，你話唔準笑，唔準笑啊，唔準笑啊！個個都係有開始噶嘛。你講起呢樣嘢咧，我又諗起一樣嘢，好得意啊！你知唔知咧？如果你同我傾偈咧，我係講唔完嘅。我條片可以 drag 到幾個鐘，我同你講，因為咧我又諗起其他嘢。就係頭先我咁樣講啦嚇，乜嘢嘢都係都會係最低開始噶嘛。因為以前做可觀嘅時候咧，你知唔知咧？你啱啱入嚟嘅時候，你咪學。即係你會慢慢上手噶嘛啲嘢，咁到咗你上咗手之後咧，你就會咧係匿埋眼你都識丟噶啦，你匿埋眼都識得去發牌噶啦，真係講真嘅呢樣嘢。咁你就會又會好快咁樣咧，覺得自己好有型啊，跟住又會覺得自己好勁咁樣啦。咁好啦，跟住咧，如果有啲BB 可觀嚟咗嘅話咧，啲 BB 可觀啱啱新上場嘅時候咧，咁有一啲熟手嘅可觀咧就好鬼衰嘅，好中意咧走去笑人哋。咁當然唔係企喺佢前面笑啦，跟住但係就會咁樣望咯，望下隔離張台就哇咁慢㗎條友，哇你睇下佢 cut chips cut 到咁樣嘅嚇，哇你睇下佢開台都開成大半個鐘喎，跟住哇你睇下佢計數計得幾慢喎，咁樣㗎會㗎。尤其輪盤啱啱新學嗰啲咧，咁咧有嗰啲老可觀咧就會喺隔離張台咁樣夾住啦。哇！你睇下佢幾慢你睇下佢，你睇下佢咁都唔識計，哇！要翻去學堂啦，叫佢咁樣，真係會咁笑人㗎嘛。咁但係咧嗰陣時啦，有個鬼妹咧，佢好好嘅喎。我嗰陣時同佢好 friend 嘅，佢好好啊，佢真係好好嘅。佢咧就話咧每一個人咧都唔記得咗自己曾經都係 BB 嚟嘅嚇，好多人都唔記得自己曾經都係 BB 嚟嘅。點解要笑人哋咧？點解要咁樣咧？你咁樣笑人哋，人哋咪更加冇信心咯，冇信心咪更加差咯，係咪啊？不過又係真嘅，即係我哋咁樣走去望人笑人咧，人哋手震㗎，真係㗎。我見過，真係唔好意思，我見過有一個咧BB 可觀喺個輪盤台嗰度，哇手都震埋啊！因為多太多 chips 太多 bets 跟住隔離嗰個可觀咧又不停喺度望住佢啊嘛，望住跟住又喺度笑，咪有鬼衰嘅嗰個。跟住搞到個 BB 可觀咧，我見到佢真係出汗啦，佢呢度真係滴晒汗咁樣，手都震埋咁樣啦，真係幾鬼陰功啊！同你講，跟住個 super 又係衰嘅喎，企喺隔離咧咁樣翹住隻手咁望住佢喎，佢望住睇，即係好似睇你點死睇你執幾耐，睇你計幾耐咁樣嘅。不過正常咧就唔幫嘅，因為想佢學習啊嘛。但係你個樣都唔好咁樣啦，唔好咁樣喺度鄙視人嗰個樣啦，係咪？呢啲賭場嗰啲又係好鬼多嘢講嘅哎呀好啦，都講咗好耐啦，我都要去食嘢先啦咁頭先咧，哇呢度抵呢度，講真啦，而家北海道咧嗰啲酒店好貴啊，個個咧都走嚟玩啊嘛，因為我而家比較偏嘅地方啦，但係呢度咧OK 啦，中等價錢啦，佢有個大浴場喎，佢大浴場咧。哇，有 gym 嘅喎，幾好喎，有 gym 啦，跟住咧有埋焗桑拿添喎，唔錯喎頭先喺下邊我都焗咗成個鐘頭，唔好蝕底，聽朝入去就去焗一焗先。咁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俾翻個 like 第一個頻道啦，有興趣嗱，其實我唔使問大家有冇興趣聽，我睇下有幾多人睇我就知㗎啦，就知有冇人有興趣㗎啦。好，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另一個台我今日出咗一條片咧，就係講呢個廁所文化嘅，因為我去咗旅行啦，而家兜咗好多地方啦，見到好多廁所咧，多遊客嘅地方啲廁所係污糟嘅，好鬼污糟嘅。咁我入邊都有解釋下嘅，有興趣朋友都係過去睇一睇。就先係咁先，下次再傾啦，拜拜。